啊，大家好，我係洛杉磯地產代理文迪。咁今日咧就嚟呢邊Temple City 咧，就幫人哋做一個 open house。咁呢個 open house 咧係大概係3個房、2個廁所、浴室嘅。咁2個車庫。咁我覺得呢個區都好寧靜嘅。雖然佢係 Temple City 咧，但係屬於 Arcadia 嘅學區嘅。咁所以咧係好有潛在價值。佢樓上嗰個有個 balcony 咧，個 balcony 咧係包好晒嘅喎，係合法嘅，有拉繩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或者我會咧帶大家去睇睇呢個 balcony 係點嘅啊。咁大家等一陣睇睇，我帶大家去睇睇。咁把門一推開咧，就入到嚟呢個係大廳。咁大廳前面嗰個咧就後院啦。從呢個門口推開，咁你就會睇到一條樓梯。前面有燈光嗰度咧，其實係一條通道。通道透過嚟咧，其實就係廚房同埋車庫。呢個係另外一個房啦，浴室啦，另外一個大房啦，主人房啦，都好大啊！咁咧，你睇個 balcony 咧係封好晒嘅。有天窗，可以擺好多嘢啦，擺電腦讀書乜都得啊，非常之漂亮，風景唔錯。咁佢呢個後院咧，比隔離嘅 Unit 嘅後院咧係大咗嘅，係比較大啲嘅。嗰個係嗰個 balcony 啦，下邊係客廳同埋呢個食飯廳啦。四周嘅環境咧係咁，好寧靜嘅，車唔多。東西就唔記得講，就係大家所有做 agent 嘅或者 agent 啲大神咧，想揾人做 open house 咧，可以直接揾我啊！我哋可以合作一齊做 open house。我個名叫 Mantrick。